呢個世界，我哋好容易見到排球鞋、籃球鞋、網球鞋、跑鞋、足球鞋，但係就好少見到跳繩鞋。咁究竟乜嘢先算係跳繩鞋呢？Hello，歡迎大家翻到嚟我 Timothy 嘅 channel。今日咧就會同大家講一講乜嘢先算係跳繩鞋，又或者乜嘢鞋先啱我哋跳繩呢？如果你係第一次睇呢個 YouTube channel 嘅話，咁我呢一個 channel 最主要就係講一啲跳繩嘅八卦事或者知識，一啲跳繩技巧，我嘅訓練方法，又或者一啲關於我自己嘅事情。所以身為跳繩愛好者嘅大家，一定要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 啊！咁首先，點解我哋做運動一定要着翻啲運動鞋，而唔可以普通嘅帆布鞋啊、出街鞋呢？咁因為一般嘅運動鞋，佢本身都係比較柔軟同埋有彈性，咁可以產生到一啲緩衝嘅作用。另外就係因為運動時咧對鞋就比較有彈性，就可以減少我哋咧腳嘅受傷。但係到底我哋點樣揀跳繩嘅鞋呢？咁你都知我哋花式跳繩入邊，除咗速度，仲要跳花式啦。咁我哋有時會跳好高嘅動作，所以避震係我哋一個好緊要嘅選擇條件。咁諗起避震嘅話，通常我哋會諗到排球鞋、籃球鞋、跑鞋三樣嘢。但係如果喺花式嚟講，籃球鞋就因為重量嘅關係而俾我哋淘汰咗。所以剩翻排球鞋同埋跑鞋，咁究竟我哋應該點樣選擇呢？咁我就上網睇咗啲分析啦。根據華人運動生物力學期刊，咁我可以見到咧，跑鞋同埋排球鞋其實有唔同嘅特點嘅。首先，跑鞋最主要咧集中就係喺腳前掌，又或者係腳踭個位嘅緩衝力；而排球鞋咧主要咧集中咧就係喺腳板底中間呢一個位嘅緩震。咁而跑鞋咧最主要都係以一個前後移動為主，所以你見到佢腳踭同埋前腳掌嘅緩衝會比較多啦。因為排球咧係需要左右嘅快速橫移，所以佢對鞋嘅側向支撐同埋穩定性就比較佳。其實基於呢度嘅分析，跑鞋同埋排球鞋其實都適合我哋嘅跳繩運動。因為咧，我哋跳繩咧，可能跳速度嗰陣咧，就腳前掌比較多，咁我哋就會不停咁樣趌高隻腳跳單車步啦。而跳花式嘅過程中，其實我哋有唔同嘅走位，咁可能會左右喐啊、前後喐啊，同埋我哋不停跳花式嘅話，就係重複咁跳起落地，需要一個緩震嘅效果。所以其實兩種鞋咧都適合我哋跳繩嘅。但係因為受前人嘅影響，咁我自己都係會揀翻跑鞋為主嘅。但係跑鞋有分好多種喎，又分厚底啦、中厚底啦、薄底啦，咁多選擇又要點揀啊？咁其實喺跑步入面，唔同類型嘅鞋咧，其實會基於跑手跑嘅時間嘅。如果你10K 係跑50分鐘或者耐啲咧，就會建議着厚底；而跑40分鐘至50分鐘嘅話，就中厚底；少過40分鐘就會係薄底。咁我參考呢個算法，咁我自己就係覺得，你係一個初學者嘅話，完全唔識卸力嘅話，我建議係着翻厚底會好少少。如果你係識得落地時，除咗用隻鞋用埋自己自身唔同肌肉關節嚟卸力嘅話咧，我會建議係着薄底都得。咁我個人嚟講咧，就比較中意薄底。點解咧？因為薄底對我嚟講就係個觸地感係比較好，尤其是我跳速度嗰陣，每一下對於地面嘅感覺越良好嘅話，我就越能夠加速。所以咧，我自己係比較中意薄底，但係薄底就有個缺點，佢個緩震能力相對於厚底係冇咁好，咁唯有我就揾解決方法。咁咩解決方法呢？咁呢個就真係經典啦。咁應該有人聽講我世界賽就係，當我跳完30秒就係要跳花式，中間嘅間隔10分鐘時間，我完咗30秒即刻跑去後台。我換鞋墊試動作再出場。咁究竟點解我要換鞋墊呢？咁其實就主要係因為薄底避震緩震冇咁強，我就需要另外一個鞋墊增加翻個緩震。咁究竟係乜嘢呢？就係今日帶俾大家嘅優惠啦。我手上邊而家係有兩款鞋墊，一款呢就係原裝嘅鞋墊，咁你見佢係比較腍啤啤；另一款就係 Finesse 代言嘅 Victory 鞋墊，咁你見到咧呢個鞋墊咧係比較硬身啦。咁其實係咩嚟嘅咧？就係咁其實咧呢一個咧就係一個碳纖維嘅鞋墊，你會見到我啱啱將個鞋墊掹向前，然後佢係會有彈力彈翻嚟，
咁其實有幾個原因我換咗呢一個鞋墊啦。咁第一個原因咧就係同我哋嘅運動表現有關。因為根據 Victory 嘅研究咧，當我換咗呢個鞋墊落對鞋嗰陣咧，有機會跳得高咗4cm。咁我自身感覺下，其實跳多重跳係會輕鬆咗嘅，因為始終喺花式跳繩入邊，其實你個滯空或者係空中停留嘅時間多咗啲咁多，已經對你個花式咧係有直接嘅影響。咁而第二樣嘢，亦都係個重點，點解我會加咗呢個鞋墊呢？咁就係咧提升減震能力，同埋增加支撐同埋穩定性。咁大家都知咧，我阿基里斯腱本身係受傷，咁對於我嚟講咧，加咗 Victory 呢個鞋墊之後咧，我自己感覺上比起我個原裝嗰個鞋墊咧，係會比較舒適。放心啊，呢一個我真係冇收錢，但係只係覺得既然有好嘅鞋墊，咁我覺得都要分享下俾大家嘅。呢度就有個優惠碼，如果你哋對個鞋墊有興趣嘅話，歡迎入呢個 Instagram 或者呢一個網址去購買。咁記得用我 Timothy 個 code 嘅話咧，咁就有9折嘅優惠。咁你會見到咧入邊有好多唔同嘅選擇啦。咁你可以係直接揀 running 呢一個跑步嘅鞋墊啦，又或者你可以直接聯絡店主，咁佢就會咧解答你嘅疑惑噶啦。咁總括嚟講，咁你會見到而家跳繩界入邊比較多人去着跑鞋，咁唔代表排球鞋唔好，只係我哋都係一直着跑鞋去跳繩，所以咧排球鞋其實喺緩震能力下都係一個比較好嘅選擇。咁你問我到底可以選擇啲咩鞋呢？其實就真係跟翻自己可以嘅購買能力，同埋最緊要一樣嘢就係你隻腳合唔合適着嗰對鞋。當你試鞋嗰陣，你可以咧原地跳一跳，感受下對鞋對於你嘅承托。如果係有足夠嘅承托，其實已經係一對啱你嘅鞋噶啦。咁呢一條片咧，只係一個我嘅個人立場，我唔係專門去研究唔同嘅鞋。但係最後你問到我最中意乜嘢鞋或者最適合咩鞋嘅話，我自己都會講翻，就係而家我一路着緊嘅薄底啦。因為對我嚟講，薄底嘅話就真係喺跳速度下會比較舒適，同埋個觸地感實在太好啦。最後喺度同大家拜個早年，龍年快樂，恭喜發財，歡迎支持我。講下笑啫，點都 send 個 PayMe code 出嚟啦，係咪？唔係香港。好啦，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大家啦，拜拜。